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由於我就整好咗呢個 Iron Man 嘅世界啦，咁我就不妨話俾大家聽啦。我將會擺喺呢個 YouTube 上面呢，跟住呢就會俾做呢個嘅大 project。係啦，做呢個嘅大 project 呢，咁去俾大家去 download。嗯。咁係咯。咁我帶大家去環遊一下啦。其他嗰啲你哋自己去發現，因為我冇咁多時間。咁呢度有分開兩個啦。因為我個 recordable 咧，唔知點解咧，我擺唔到上 YouTube 喎。即係熒幕錄像嗰陣咧，我擺唔到上 YouTube，所以我唯有逼住用咁樣整啦，冇計啊。同埋有時咧，呢啲咧有少少筆嘅，唔知點解啲羊咧就會無啦啦喺個窗嗰度走咗出嚟。咁我帶大家差唔多巡遊完啦。咁我就會擺條 link 落去嗰個嘅describe 嗰度啦。咁你哋去評下我有幾多分啦。讚下我啦。唔中意都撳個 dislike 啦。咁我知道即係有幾多個啊嘛。咁我唔使成日喺度猶豫啊。咁呢條片就差唔多啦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